天佑我們成為咗一個好好嘅一個片尾曲，係帶住呢一首歌離開戲院嘅。今日時間有限，睇下大家把握機會，已經有人想舉手問問題啦，係咪啊？好，我嚟啦。咁啊，張 Sir， 我做。好，你啊。係樂嘉係導演，今日就係第4次睇呢部電影嚇。我想問咧，個輝仔班 story 咧真係好，睇到我喺度喊啊！真係，我都想問咧，你寫嗰陣咧即係點寫到啊？真係喺裏面，仲有咧錄口音，你寫得好好聽啊！真係每一次聽我話天佑我們咧都好好聽啊！我都想問咧你編曲嗰陣咧有冇啲困難或者挑戰喺邊度㗎？唔該晒。喂，咁就即係我唔想講太多，嗰個唔係創作嘅，嗰個係真人真事嘅。咁就係咁多。哦，多謝你中意《天佑我們》隻歌啦，而隻歌咧係我唱嘅，但係就唔係我編嘅。或者我幫你問下雷頌德啊。好啊，真係好聽啊隻歌。好，有冇下一個有嘢想問？好，呢位。導演你好，我唔係冇問題，我想同你同呢部電影示愛啊！因為其實音場係我第10次睇嘅，我呢10次睇，我每一次入嚟都係好專心去睇晒全套電影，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咁無論戲裏戲外，我都係不停揾你哋嘅訪問去睇啦。咁我好多謝你拍咗呢一出電影，亦都好多謝你因為寄養，所以忍唔住要拍一出屬於香港嘅電影啦。咁我每一次睇，每一次都有感受。咁我啱啱再睇咧，去到阿 Ike 同爹哋出櫃嗰個位啦，我都係喊。然後去到佢阿輝仔同埋佢去決定要去做一場好轟烈嘅事嘅時候，我係覺得好心噏。每一次都係咁樣。咁另外想讚嘅係，我真係好中意你個 ending 同埋你嘅 opening。咁你嘅 opening 一開始，我第一次睇嘅時候覺得個 opening，咦你係咪特登要我哋啲觀眾喺個 opening 就已經睇定個 bowling 咧，等我哋走都可以走得灑脱啲？但係原來發覺唔係啊，係因為夾埋個 ending 去睇係發現阿Ike 同埋輝仔嘅故事係一個 loop 啊，每日都喺我哋身邊有人係咁樣發生。咁同埋最後 ending 紅色字彈出嚟嗰度，俾我嘅感覺，我覺得係一笪笪嘅血跡。所以我真係好中意呢出電影，好多謝你，係。多謝你。仲有冇朋友想分享？導演你好 ，Jim 你好 ，Candy 你好。係好開心見到你哋。兩個問題，第一個係想問導演，喺 Ike 同埋輝仔，佢哋掃描喺屋企掃描嗰個場景嘅對白，算唔算係你嘅？算唔算係你自己嘅？算啦，我覺得係咁咯。係，多謝。即係以前好多我哋覺得合理嘅，而家啲嘢人哋覺得唔合理啊。同埋以前好多電影就歌頌我付出嘅，而家好似稍為咧有啲係即係鼓吹你要睇自己多啲啊，或者我用一個極端啲嘅字眼啦，好似大部分嘅人自私啲啦。咁有時係要適量嘅自私嘅，但係而家好似又側埋咗一邊。多謝你。第二個問題好快。多謝朱謙出現。多謝蔣 Sir。如果而家俾個角，即係如果俾你再揀個咧，你會想 keep 翻做自己嘅角色啊，定係想挑戰啊龍 Sir 個角色啊？多謝你。多謝呢個問題。哇！我唔敢挑戰嗰個角色喎，嗰個角色係我偶像做嘅喎，即係譚哥做喎，即係同佢做係好開心嘅。佢係一個非常即係我偶像啊！即係我同我細佬都係視佢為偶像，即係戲又好啦，人又好啦，又吹得水啦，又咩都識咁樣，好正嘅。咁我啲朋友睇完我嘅演出之後咧，都話我好耐都冇見過朱慧謙咧咁安分守己啊！因為咧識得我嘅朋友都會知道我好煩啊，好蠱惑啊，好多嘢做，我好多嘢玩啊，又好曳咁樣。但係我喺偶像側邊做戲咧，我就即係觀摩下佢啦，就好好 support 佢嘅戲咯。我覺得係咁樣，有冇人分享？
導演啊，我想問一問咧，其實輝仔嘅童年陰影咧，其實佢應該好難去愛人，同埋佢應該我估唔到佢可以接受2K。咁其實輝仔係真係中意 K 啊，定係只係因為同情佢咧？即係我即係譬如喺個劇本度，我自己嗰個想像咧，即係我嘅想像啊，即係你電影出嚟就觀眾睇啦嚇。即係我嘅想像就話阿2K係即係阿輝仔嚇，你講得啱嘅，佢唔識去愛人，亦都唔覺世上有愛嘅嚇。咁然之後佢同阿2K啦兩個其實就係即係人海或者 even 苦海嘅互相個水泡咯嚇，即係有一啲即係好老土嗰啲説法啦，同是天涯淪落人啦。咁你兩個咁嘅處境，咁樣感覺被家庭遺棄嘅人，即係其實嗰個動情機會係高嘅嚇，咁有個依靠咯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啊！今日竟然有咁多時間啊！好，咦？我見過你，我決定唔問你。Hello 導演，係啊，我咧有一個問題，即係我都睇咗好幾次㗎啦。咁咧，我有一個問題咧，諗極都諗唔明，點解到最後即係原本就兩個係冇人認領咧，即係認唔到佢哋啦。後尾阿輝仔就即係揾得到出嚟啦。咁但係點解啊？2K係最後都係認唔到，即係點解好似最慘係冇人嚟認領佢，即係認唔到佢嘅身份，冇人認到佢咯。即係我唔明點解要做到，其實可以揾得到出嚟㗎嘛，因為阿龍 Sir 其實係見過輝仔係可以有呢個線索㗎嘛，點解最後要做到阿 2K 係冇人認到佢咯？嗰個即係當然啦，即係第一我理解你嘅問題，第一就係阿龍 Sir 講唔講啦嚇。咁另外你喺科學講證據咧，即係而家個戲完嗰1分鐘咧係就冇人知阿 2K 死咗嘅。嗱，佢冇人認咧，因為係冇家屬知道有一個家人叫做失咗蹤啊嘛。啊，因為佢離家之後，咁所以阿寶佩兒同阿陳淑儀佢哋去只係以為認個女啫。啊，因為個仔已經就失散咗啦。咁如果你話個戲完嗰分鐘冇人知阿 2K 走咗，其實你再發展落係有可能嘅，亦都有可能冇人知嘅。啊，咁然後就一認領喎嚇，你要知道認領就有個人，我覺得佢唔喺度，我去睇下係叫做認領啊嘛。咁而家 2K 嗰個咧係唔知，咁你至於話龍 Sir 點解唔講咧？即係話由警察嘅角度咧，證據幾確鑿啦嚇，因為所謂疑兇已經死咗嘛，其實都未經審訊啦。但係當然我哋觀眾嚇，你上帝眼睛就知道阿輝仔係行兇者啦嚇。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阿龍 Sir 見到佢身旁嘅人啊嘛，但係佢唔講咧，因為件事已經完咗啦。啊，佢講嘅話咧，只係話俾一個所謂個疑兇一個名詞。咁在佢嚟講，佢經歷咗佢嘅過去。咁你有時破案就係拉個兇手啊嘛。咁阿龍 Sir 經歷過去，佢曾經癲過，就傳教阿彭秀慧拉翻佢上嚟，即係佢係有種共情啊！咁你話問阿龍 Sir 係咪知道晒2K同輝仔嘅來龍去脈咧？咁亦都唔知喎，但係佢就會深刻係有某種同情。咁同埋佢嗰度之所以唔話即係你有冇同警察講啊嚇？即係第一佢係對嗰個制度失望。失望嘅意思係咩咧？好多事情唔係揾兇手啊！即係而家張凳爛咗，我揾到係朱謙整爛。其實更重要嘅就係朱謙點解要整爛張凳啊？龍 Sir 嗰刻嘅心情就係咁咯。跟住有少少時間，不如我問啦，因為今日難得 Candy 喺度，即係我覺得我哋嘅特別嘉賓，因為整個製作過程應該佢都冇參與嘅，係最後就收到導演一個 message， 可能就我想用你隻歌喎咁樣。頭先你同我講話，你都冇諗啲乜嘢，到個電影出到嚟，而家呢隻歌真係 hit 到，即係洗版洗腦。對，我想問你嘅感受係咩？或者喺你聽呢隻歌，你睇呢套戲嘅時候，你嘅，我諗你嘅想像或者你嘅諗法會同好多觀眾都唔一樣，係咪？
首先我收到呢、導演 WhatsApp 我就話我用呢隻歌《天有我們》擺落我套戲度啊，咁佢當刻咧就有一個短短嘅好 rough cut 嘅一個 trailer 連埋隻歌咁樣。咁嗰刻因為我準備緊馬來西亞嘅演唱會啦，咁就冇刻意去覺得哇好正啊，亦都冇啲咩冇 overthink 呢件事嘅。直到呢套戲上咗啦，直到呢套戲同埋呢個音樂俾大家知曉啦。我諗係你哋嗰個反應令我覺得好錯愕嘅，因為我冇諗過一隻23年前嘅一隻舊歌，去到23年之後，竟然仲有後生仔或者以前中意我嘅歌迷仲會繼續攞翻我呢隻歌嚟聽啊，或者買翻我以前啲碟嚟聽啊，即係欣賞啊。咁我係好深感受咯。同埋再翻電影嚟講，其實呢隻歌好似大家咁諗。係做咗一個好好嘅結局，包住咗成套戲。咁所以我好多謝導演用呢隻歌啦，即係我冇諗過你會用一隻我自己一隻咁舊嘅歌去擺喺一套咁新嘅香港電影嗰度，所以我覺得好開心。所以你話即係我嘅感覺會唔會特別唔同？其實都唔係，其實同大家都好一樣。所以好多謝大家支持香港電影。咁又問有冇邊一句歌詞你覺得係中啊咁樣？因為導演成日都有句講㗎，每一次借票都有提起嘅。唔知你有冇諗起邊一句歌詞對你嚟講特別？哇！真係好啱喺呢件事睇完呢套戲嗰句説話，你可以帶走嗰句歌詞。有冇？無論電影當中，或許係生活當中，嗰句歌詞就係誰亦會是誰天使，即係佢可能係我天使，但係同時我可能亦都係佢嘅天使。即係呢一樣嘢好得意咯，咁所以係成個化學作用係好玩味嘅。係啊，我就講得最呢句我係講得最多嘅。咁另外一句都有講嘅，就係橫過赤地天涯，仍能微笑，發唔發誓自己翻去落選擇。但係我哋要笑啊！人哋要你死嘅時候，我哋亦要活着，仲要笑。咁我哋不如影大合照啦，好嘛？我哋可以而家把握機會，今日 full house 夜媽媽喎，第日大家要翻工，但係竟然可以有個 full house，所以真係多謝你哋嚟睇套戲，我哋繼續。